凍俾你啊！哇！攞咁，係啊，啲生果嚟嘅。係啊，食咗2份啊！係啊，攞咁多嘢嚟，係咁夠嘅。夠喎，係啊。即係唔使咁多，攞咁多嚟，好似孤家咁樣嚇。你哋唔使除唔緊要啦，唔使走啦嘛，你嘅細仔準備行啦嘛，係啊。準備行，我冇去到嘛，佢哋都唔係。嚇？你咧佢腳仲細過我，我唔係講。你冇話真係個廚房，我而家買嗰間屋廚房同你差唔多大。差唔多大？哇！好食嘅，哇！咁多嘢啊！嗰擺落雪櫃先。哎呦，咁多嘢啊，真係犀利嘅。上次唔好意思啊，你生日，因為我屋企有啲白事，所以我唔記得你。本來阿明明話唔緊要，唔好會撞啊，發惡同埋心情都唔係咁好，你知點解係咪？我擺2個擺雪櫃先。喂，點啊？哎，水啊都有啊！哇！攞咁多嘢嚟啊！哎呀！使唔使成個超市搬埋嚟啊？都冇，點解應該有機富士蘋果？好啊嚇！我試下陳安西茄，我都要識。我哋都唔知乜嘢唔同，都係買嘅嘢嚇。哇！放喺度先啦，等陣食埋咧。我有買到嗰啲蘋果俾你哋，我唔知道。大家啊，衛生有靈犀係啊！我冇嘢蘋果好食，我有買蘋果。我呢隻蘋果我 OK。係啊，我就去買啲嘢啊。我哋係咯，係。等陣喺度等緊啊嘛。哦。啊。個仔仔咧？我就叫個仔落嚟。仔。我老公講到好誇張，喺度睇到我喺度睇。喺度睇到我睇嘢睇到啊！要請教下張生啊，點樣裝呢啲對住街嗰啲？買咩牌子啊？等我叫我睇。Hello，可能而家望緊我哋呢啲。Let's go！ 喂，阿咩？佢仲話：你睇下，你睇佢等到你記憶出過嚟，就喺我呢度啊！係到我坐喺度啊嘛，自己嚟睇個鏡頭邊啊嘛。佢你看佢等到你坐過嚟，叫我坐喺度睇戲啊！13號去個餐館度佢做生日，嗱，我請起你啊！今次就一人請。哎呦！13號我都知道，我就係話講我13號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就問我話星期三咧，佢閒日就佢放假，嗱你哋唔放假，到星期日咧，我嗰日。就佢13號嘅啦。13號，你晏晝咯咁。係啊，叫我睇我就嬲啦。快點啊，下來咯！係，明明你除咗埋啲鞋入嚟嗰度。個廚房唔緊要。唔使除得閒啊！阿 K 個廚房 OK 啊！阿 K 又話邊日第一拖地。搞到晒，亂晒咁。唔緊要啦。好啊，仲見邊個阿 K 嚟？如果你唔除鞋，好彩頭先識做，我最快唔追鞋。唔係我見個冷就走。快點！你寫 hello 咧？啲阿姨。有冇阿姨啊？係。行入去嗰度，我有水味㗎。係咪香水好香啊？阿 K，好香嘅香水，好好聞嘅。你快啲！你咪寫 hello 啊！嘿，來，先，快穿鞋了，快穿鞋，鞋進去了，啊，你快穿鞋了，那這快點哦，等你哦。喂，你得閒都可以去放假，你其實出嚟揾我哋都得㗎，你咁鬼叻揸車係咪啊？你唔同我哋，因為我哋真係唔掂啊！我去呢個頭好就好驚啊！我邊識揸佢咩？因為我兩個得唔得咧？咁好奇怪係邊個接你去啊？我話咩？我去你個驚我都好驚嘅喎，就嗰啲咁嘅泊位啊，好似轉過嚟轉過嚟。因為嗰陣時你去開，所以你就識係咪啊？啲人屈嘅時，因為我好夜，因為你慣咗。我以為你揸車好叻喎。我唔叻啊！哦，我以為你叻可以嚟揾我哋。你呢頭22號公路啊嚇？呢啲22公路去嗰邊嗰啲 shopping 啊，有個車你轉咗過嚟，又轉翻過嚟，哇個心都〜跳起我唔夠膽啊！快點啊，等你哦。慢慢唔遲，慢啲啊！開咗都唔開部機咯，有門就等。你做乜灰咯？唔使關燈。好啦，入嚟做乜啦？我開咩？你開？我嚇？你開嘛？我開我細車唔緊要。你點硬啊？我點硬？咪上次拍嗰個。你多電油咁樣。我着得我你仔未着啦，都着咗啦。睡房都唔使關係啊。不用關燈，不用關，有它就關這。